喂，大家好啊，又見面啦。好啦，今日咧呢個鏡頭咁樣 set 咧都係第一次嘅啫，希望就唔會影到個頭好大啦。咁今日講翻行程咧，就原本係想去呢個湖邊咧周圍行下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天氣又唔好啦，又凍啦，所以咧都係決定行翻室內嘅。咁我哋今日再去行呢個 Microsoft 嘅 Aventa A、B 同埋 C 呢個地方啦。咁就睇下有咩特別同埋唔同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直接去啦，一間見。嚟到之後，梗係上天台嘅停車場放下飛機啦。但係你聽下啲風聲幾大，根本就放唔到飛機嘅。不過都盡量試下啦。話晒呢架飛機仔都頂到4級風力㗎。好啦，我哋出發啦。好，等我學下人哋低炒先。睇下呢個畫面，架飛機無定向咁飄忽啦！嗱，我冇喐過個掣㗎，真係大風啊！嗱，你睇下，又飄啦，又飄啦！唉，咁樣唔玩啦，收翻佢落嚟啦！嗱，好啦，咁樣咧就玩住咁多先，因為咧實在太大風同埋太凍啦，種種條件咧都係唔適合放航拍機嘅。咁我哋咧而家就直接行去 Aventa 嘅 A 嗰度啦。好，我哋入去先。直接入去啦！嗱，入咗嚟之後咧，為咗暖身咧，我哋又行去嗰個咖啡部嗰度咧，整杯熱飲先。呢一度咧就係我成日坐喺度休息嘅咖啡室啦。呢一邊咧就有多咗幾部水機啦。就係咁樣啦，飲杯嘢之後，你又行過啦。咁其實點解要去無啦啦走嚟呢度咧？當然啦，第一就係又想試下嗰啲拍攝鏡頭啦。第二樣嘢咧係因為咧 Microsoft 咧3月開始咧所有人都會翻工啦，所以咧。如果又係嗰樣嘢咧，而家唔影咧，遲啲就冇得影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又去第二個位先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要經過呢個咁靚嘅大堂之後咧，就穿過去餐廳嗰邊啦。其實呢度都算係餐廳嘅一部分嚟㗎。玻璃天窗啊，採光係一流啊！呢度。等我又行快少少先。呢度就係餐廳嘅正中間啦，睇下啲吊燈幾有特色，仲要係隻隻都唔同樣㗎。哇！咁快就嚟到盡頭啦，我哋又去第二度啦。好啦，而家啱啱行呢個 cafeteria 之後咧，其實咧即係冇乜特別嘅，但係咧我哋就帶大家上4樓啦。咁除咗上4樓之外咧，仲可以行下 Aventa A 啊同埋 B 嘅。咁我而家咧淨行咗 C 嘅啫。咁我而家繼續去咯，出發啦！快啲撇甩嗰條友先啊！如果唔係，佢又跟住我㗎啦。我哋而家搭 lift 上7樓先。上嚟嗰陣時講錯咗，唔係4樓，係7樓。咁上到嚟之後，又係寫字樓啦。以前嗰啲飲嘢嘅地方啊，返工嘅人啊，全部都唔見晒咯。都覺得好嘅，而家靜少少可以周圍行下。好似上到嚟咧，都係唔知即係呢啲嘢咧有咩用。總之就咁講啦。嗱，呢邊之後咧，
驚後邊呢度咧又係好大個空間。有陣時喺度諗，咁大個位我哋做咩呢？梗係約翻一班自己喺度開 party 啦，即係點樣？即係咁樣咯。好，開完 party 之後呢，咁我哋就落翻去啦。好啦，我哋落翻嚟之後咧，就過對面嗰個大廈啦。因為呢度就冇乜嘢特別好睇啦。好，而家過去啦。開咗門喺室外真係好大風啊！快啲跑翻入室內先。室內真係冇得比啊！話晒都有暖氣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又去睇個標題啦。好，就真係行下先。趁有啲時間又玩下啲特效啦，滑動變焦。其實咁樣拍嗰啲效果會唔會好明顯呢？大家睇嗰啲牆有冇喐到？如果有更好嘅方法拍多啲 zoom 嘅話，不妨留言教下我啊！點解成日都覺得微軟嗰啲人好得閒嘅？呢兩張梳化同埋個電視係可以俾你哋攤喺度打機嘅，真係咁多時間？唔知點解我每次嚟到呢度都覺得呢啲紅啤啤軟糖個樣好鬼恐怖，唔知大家有冇同感呢？呢度裝修得咁靚，我開頭以為係畫廊嚟㗎，原來呢度係廁所嚟㗎咋。一個簡單嘅員工休息室，佢哋都做得幾有誠意喎。好啦，今日咧真係天氣唔係幾好啊，所以都提早完啦。就咁樣先啦。就而家又搞到4點啊！如果唔係咧，今日天黑㗎，今日真係早啲完算啦。OK，係咁啦，拜拜。好啦，今日咧又係星期日嘅主日啦。咁我哋咧做咗2個決定嘅。今日咧就係隔咗咁耐咧，我哋第一次去翻呢個教會嘅實體聚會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今日唔翻英文教會啦，係試下翻呢個中文教會嘅。好，呢個中文教會叫做西雅圖華人宣道會，係咁多啦。陣間見啦。嗱，我哋咧已經嚟到呢個西雅圖華人宣道會啦，不過第一件事咧嚟到嘅時候咧，我哋泊車咧，佢就叫我哋唔好泊車，叫我哋 stay in car。我唔理佢啦，我哋而家照翻教會啦，希望冇事發生啦。就俾大家睇個牌，非常之奇怪㗎。好啦，我哋繼續行啦。踏破鐵鞋勞覓雪，我哋終於行到嚟呢個教會嘅門口啦。個心情抱着戰戰兢兢咁嘅感覺，到底入到去會見到啲咩人，同埋會發生啲咩事呢？大家一齊去睇下啦！我見到你上個禮拜分享，前個禮拜。入到嚟睇個感覺，比我想象之中多人啊！一嚟到就見到好多好朋友啦。作為一個口水多過茶嘅我，已經傾到雞當唔斷，即刻攬翻下先啦。等埋老婆之後呢，我哋就準備轉身行入去禮堂啦。諗住轉個身就入咗禮堂，冇咁易。話口未完又見到熟嘅人啦。
戴咗口罩真係爭啲唔認得啊！好啦，傾埋呢度真係要行入去啦。好，又行快2步先。入到禮堂，將呢啲咁激烈嘅音樂刪一刪先。而家要做嘅呢，就係要揾個位坐啦。Thank you。咁坐定定，我就帶大家開始咯噃。各位弟兄姊妹早晨。咁咧，不如都同隔離左右嘅弟兄姊妹打聲招呼，好唔好啊？祝大家主內平安。早上你哋雖然疫情咧似乎都有啲曙光，但係我哋咧會繼續嘅希望大家主內平安，好唔好？不過咧，我好想喺度咧，藉住今日嘅分享咧，提醒大家，作為一個會友，你嘅責任係咩？你會唔會再加強翻上與我哋眾弟兄姊妹同在，從今日直到主再翻嚟嗰日？可以啊。好啦，開心嘅時間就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間同大家講拜拜啦。好似而家已經偷拍緊啦，其實。sorry，我先嚟揾你哋喎。邊啊？咩嚟嘅呢個？我老婆去緊廁所，唔知咪屙緊屎啊！等一等佢。屙緊屎都開得口嘅，會唔會太直接啊？咁我都試先。呢個嚟嘅呢個有。呢個係咪嘅我？係啊，你點知啊？死啦！我一嚟已經見到咁多人啦。我又出嚟，點解唔見咗你兩個？咁我咧下邊仲見到。你係俾人發現咗？你嚇親我喎！攞住啲咁嘅嘢喺度影。我都係㗎。我話點解有人係咪可以中國大陸啲間諜咁攞個嘢出嚟？因為第一次翻嚟啊嘛。好啦，我哋走先啦。走先啦。好，拜拜。星期唔見。如果疫情就好啲啦，揾咗你食嘢。見到面唔知講乜其實。唔緊要，好多嘢講嘅，習唔習慣咧？你已經習慣咗。我靜咗好多啦，其實已經。好啦。經過一輪舌劍唇槍、長篇大論同埋滔滔不絕嘅溝通之後，我哋終於都要離開呢個教會啦。做咩啊？原來咁樣錄嘢咧，係好多人發現嘅，仲以為自己成支嘢咁對出嚟㗎。係啊，好彩坐最後咋，如果唔係，而家下次翻唔到教會啊！我哋好啦，錄到咁多先啦，暫時咁。我哋而家咧又可以咧開翻支嘢啦。咁我哋而家快啲去攞翻架車之後咧，好耐未試過啦！教會完咗之後去食飯啊！真係而家諗到都開心啊！好啦，咁坐低叫完之後咧，就睇下有咩食啦。以為話咁快就有得食啦，先嚟一個超級厚切餐蛋蘑菇汁飯，成罐午餐肉咁滯啊！再嚟好似成份早餐咁嘅，就係綠茶班戟煎蛋肉餅啊！好啦，咁鏡頭 pan 過去咧，即刻整一個墨西哥嘅唔知咩餅，唔知咩湯啊！咁我哋喺呢個咁歡樂嘅時光，慢慢食，慢慢享受，咁樣傾下偈，又個零鐘㗎啦。咁樣食完，我哋準備離開啦。OK，
Thank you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你帶齊呢啲嘢未？帶齊啦，包住先冚到啊！Thank you，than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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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ou。好啦，咁條片嚟到呢度就停一停啦。喺呢一個位置開始，我哋就唔繼續播落去啦，因為人和事已經過去，好多嘢亦都唔值得回味。以前認識過嘅，而家亦都成為陌路人。我哋亦都唔想再打擾人哋嘅生活，而我哋嘅生活亦都唔想再俾人打擾。就係咁啦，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下次見，星期日見。星期日見，拜拜。哈哈哈哈。